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咁啊就嚟到呢個5月13號啊，今日就星期一啦。咁啊而家9點15分啦嘛，期指開咗出嚟喎，23136。咁啊，相對於呢上個禮拜五嘅23198嘅收市價呢，就低開60零點到啦。咁呢就可能呢就會有啲人會好出奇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上個禮拜咧，歐美股市都創高位嘅，咁樣其實嚟講咧，尤其是德國股市啦，咁啊創歷來新高。雖然臨收市前回落咗啲，咁但係美股反應呢就係接近全日高位收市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失驚無神呢，竟然呢個道指期貨啊、標普500指數期貨咧都係急跌嘅。咁啊，反而咧呢個譬如日經指數咧，亦都咧係做咗高位出嚟嘅，因為 yen 啊繼續跌。咁啊，歐元啊繼續跌，咁啊美元咧就一枝獨秀咁樣抽上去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個局勢咧比較咧係隱晦嘅喎，即係話唔係大家想象之中咁輕易咧一口氣就上什麼238啦嚇，咁啊其實咧喺個圖表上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已經出現咗一啲你哋諗唔到嘅情況出現咗啦，咁啊同大家即刻睇下個圖啦，咁其實咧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呢一個呢上翻去呢個高位呢係個恆指圖嚟㗎，咁啊再係私人醒就為呢個私人喺呢個醒財網呢係特約評論員嘅。好啦，咁啊就同大家睇睇呢個圖，其實係烏雲蓋頂呢已經係喺上個星期四出現咗啦。咁當日嗰個位23353啊，咁但係呢喺呢個恆指方面呢，喺星期五呢就破唔到23353啦。咁呢由今日嚟講呢。咁同大家睇翻呢個圖呢，其實呢一個位係點解佢唔肯上破呢個23353呢？咁呢原來呢，嗱，大家睇到呢呢度有總共呢係1個裂口、2個裂口同3個裂口啦。咁大家呢就見到呢個裂口冇乜，即係太細咁啊，補咗好似掉以輕心。但係其實呢，要將呢個裂口位呢個底部連住呢3個曾經補過裂口之後回落去嘅位啊。延續咗嚟呢，其實呢度已經係阻力啦。咁呢個第一點啊，第二點咁啊，呢個裂口位大概喺23400幾啦。咁啊喺呢度嚟講呢，係一個猝不及防嘅裂口啊。咁啊呢個呢，就係23944突然間下一日急跌，跟住呢，嗱曾經反彈補少少，已經急跌落到嚟呢度啊嚇。咁所以嗰個殺傷力係好大。咁即係話好多人喺呢度坐一艇啦。咁所以呢，每一次彈上嚟呢，即係鬥快走㗎啦。咁啊鬥快走呢，嚟到呢度呢，就你哋唔想走呢，大戶自己都想呢喺度高位沽貨啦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個裂口位呢，就形成呢一個蟹貨區呢，呢兩條線刻畫之中呢，係寸步難行嘅。但係啲人呢，就睇上238，其實根據咩呢？我完全睇唔到喺技術上。嗱咁好啦，裂口位呢，呢一個都係一個裂口位。但係呢個裂口位呢，曾經補上嚟之後呢，就急跌，咁但係急跌之後呢，亦都呢隨上翻去啦。嗱咁上翻去呢，係大家都知道呢，最基本噶啦。如果一個阻力位衝破之後，經過考驗啦，經過都好多日考驗啦，回翻落嚟呢一個呢，其實係一個支持位嚟嘅。所以呢，而家最理想嘅走勢呢，就係話補翻呢一個裂口，甚至乎補翻呢個裂口。咁呢兩個裂口補完之後呢，其實就造成一個類似塔形頂嘅啦。但係跌唔穿呢條線喎，咁呢條線係大概22525度啦。咁呢條線呢，就係因為佢曾經支持睇下呢度上翻去都頂住唔肯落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嚟到呢度先策劃翻攻勢呢，到期時呢，先至考慮上23800，就慢慢即係通常啲蟹貨區呢，搞幾次啦。咁啊，將弱者貨掟晒出嚟去強者手，咁就可以發動攻勢啊嘛。但係第一次一定唔會俾你咁快上嘅，咁所以呢，而家趁美股低開呢，回翻去補呢度呢，呢兩個裂口呢，反而係健康嘅喎。咁你睇到 OBV 呢，都係頂到實㗎呢啲位，咁所以呢，睇圖呢就睇到啦，即係話根本美股方面個期貨低開唔係一個係巧合嚟嘅，係根本係大戶嘅部署啦。全球一體化。港股有錢執，梗係可以出邊都部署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嗱，一講下呢，佢期指啊跌大咗啦，咁啊跌101點，即係話一開波，如果你覺得我分析係啱，或者甚至乎你話你而家先講，咁梗係出到嚟冇辦法。但係其實你可以入我做醒財網會員呢，其實呢，今早呢
8點鐘已經出咗街啦，文章都講晒我正話個論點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亦都要注意啦，即係話大部分人睇好係咪代表咩呢？嗱，星期四五嘅咧就啲好友好似廿文廿武啊，但係其實根本我不為所動啦。雖然我唔夠膽逆市去做淡啦，我都唔會做好啦，因為基本上咧外圍嗰啲好嘅因素咧已經盡出啦。咁啊，反而香港咧就要睇內地咁啊。今日希望都係內地咧夠一臂之力。咁啊好啦，恆指咧就開23、24、5啊，跌75點，咁啊叫做溫和噶啦。咁但係我睇呢個23000呢啲位咧都會穿噶啦。個問題就係睇下幾時啦。咁大家要注意咧，即係喺結算之前咧，大家都未知個部署咧，大戶係抽高咧，等你就覺得佢做好倉，其實可以喺抽高裏邊沽出淡倉噶嘛。咁所以咧呢一個禮拜裏邊就關鍵睇下佢做咩倉啦。所以而家都唔係一定係肯定向下完全冇翻身之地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要唔可以掉以輕心咁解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咧，同大家講聲拜拜，聽日再傾。